試幻想自己係一個失明人士行路嘅時候，你哋會有咩感覺啊？一步一驚心，戰戰兢兢，不安定係好驚呢？失明人士唔可以靠自己嘅視覺去辨別方向同埋前路，行路嘅時候要憑聲音、觸覺、手杖呢啲嘅輔助工具去到自己嘅目的地。有邊個會諗過佢哋可以參加馬拉松呢啲咁具挑戰性嘅運動呢？甚至可以去到世界各地參加一啲國際性嘅比賽。呢位得獎人林威強先生同埋一眾嘅領跑員，憑着一條絲帶，牽引住一班失明人士跑向光明，建立自信，尋找生活嘅意義，促進咗雙結共融，建立一個互助互愛嘅社會精神。林威強先生以前係一個人跑嘅啫，而家同一大班人一齊跑啦。有請與失明者跑向光明教練林威強先生，同埋佢哋嘅領跑員。你好。哇！我知道咧，林威強咧，以前就係短跑高手嚟㗎啦，後尾點樣慢慢開始咗長跑，同埋點樣組織嘅呢個義工團咧？知咩？我哋好少做我同基認識咗好耐啊！以前咧係喺田徑場上面咧，大家咧朝頭早做幫晒衫，咁啊然之後成身汗跑。由短跑到長跑，因為老咯，跑唔喐啦，唯有教啦嚇。有緣機會遇到阿陳太啦嚇。咁其實好慚愧嘅嗱，你見咧頭先啲相好靚啊，你揾到啲係我，因為咧我係匿埋耳邊啊，靠把口嘅啫啊！咁亦都好慚愧咧，阿先生啊，阿女校長咧好熟靈，佢哋講嘢咧，我都係基督徒啊！咁但係咧，當我好偶然嘅機會喺偶然嘅場合邊見到陳太，陳太話想組織一個長跑嘅隊，咁佢又唔知我係教練嚟嘅，咁我即刻神啊，有冇搞錯啊？我好多嘢咁啊，算啦，既然係咁，我幫你做埋啦。咁所以好慚愧咁樣，好無心插柳嘅情況之下，慢慢去組織呢一個活動。咁其實咧，亦都係好心做好事咧。其實喺我嘅立場入邊咧，我唔會抑鬱嘅，因為我唔諗後果嗰啲嘢。我亦都唔會，我中意嘅嘢，開心嘅。勇往直前嘅。所以其實我係好開心做好玩嘅事啊，一路保持呢個態度啊咁樣，同埋喺呢個裏邊咧，其實好可愛嘅，所以咧係全靠佢哋嘅吸引力咧，令到好多四海啊嘅一啲嘅幫手啊，啲好靚嘅人啊，佢哋好靚嘅心，佢哋幫手咧，所以先組織到個越揾越大一個好大嘅一個領跑員嘅一個我哋8點冇錯。所以其實我想做嘅嘢係咁，但係佢話好，我哋請埋咁多位領跑員啊，係有卡拉 OK 房嗰度拆嗰啲頭。好啦，咁就我想問下林教練，點樣可以慢慢逐個揾翻咁多義工嚟幫手嘅？我轉頭同你講，Facebook 啦，post 相出嚟啊，咁比賽過程入邊啊，咁有其他人跑手會見到啊，好得意喎！呢班係咩人啊？佢哋會透過唔同嘅途徑啦主要其實佢哋本身係好靚嘅一班人，好有心、好有愛心嘅人，佢哋自己揾門路走嚟揾我嘅，或者揾到會嘅，咁就所以呢度係我成百人嘅其中一小部分。係，阿師傅你都可以咧考慮下咧，組織一隊咧視障人士嘅足球隊喎。呢個咁多有心嘅義工喺度 ，Facebook 咪得咯。我知道林教練都識踢波，我諗你都可以教我㗎。神啊！OK， 好啊，不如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要頒獎啦，係嘛？係啊，請我哋。等陣先，喺頒獎之前咧，我喺呢個我喺台嘅下邊拍攝啦。有朋友喺度。係，咁啊點解話揾我落嚟咧？就因為咧，除咗一班領跑員之外，係啊，我今日咧好開心咧揾到2位嘅受助者啊，視障人士，咁啊訪問下佢哋先。係啊，咁啊先訪問第一位阿傅小姐先，佢咧就好犀利啊！原來咧阿傅小姐就係咧阿林威強先生嘅提名者嚟嘅喎，佢係自己打電話去電台度提名阿林威強先生。咁啊，點解你會提名佢咧？可唔可以分享少少啊？你好。你好啊。
其實都係全憑咧林教練同埋呢班領跑員佢哋嘅愛心。咁從前咧，咁Yancy係一個未收明嘅失明人嚟嘅，係一個青光眼嘅患者嚟嘅啫。今日係一個盲人。從前我戴住一副放大鏡咁厚嘅眼鏡，到今日我可以完成一個全程馬拉松嘅賽事。咁呢一個過程裏面咧，全靠佢哋嘅付出嘅時間同愛心。愛我都分好多種，你會對你屋企人、朋友或者同事有愛，但係你未必會對一個陌生人有愛嘅。但係一班人我哋喺跑之前完全係唔識㗎，係全靠大家喺運動上面建立咗嘅一啲嘅友誼，全憑呢條叫做領跑嘅繩啦，維係住我哋。咁其實我哋都好多謝大家嘅屋企人可以支持呢一件事，因為咧林教練嚟同我哋訓練嘅時候，佢係幫上咗佢對屋企人嘅時間同埋愛護㗎。咁林媽媽同林爸爸今日都有嚟㗎。你好。林媽媽嘅健康咧就係我好想今日帶俾佢一個好有回憶嘅好難忘嘅回憶啦。咁我衷心祝佢身體健康。多謝晒你咁樣。好，咁除咗胡小姐之外咧，我仲訪問咗一位何先生咁啊。聽聞咧林偉強教練係一個魔鬼嘅教練喎，係咪咧？你有咩咁欣賞佢咧嚇？教練，我首先係好多謝你，絕對唔係一個魔鬼嘅教練，你喺我哋心目中一個天使嘅教練。我佢好靚仔嘅真係。我最記得我第一次跑北架山嗰陣時，當我哋行到去北架山嗰度嗰時，就我哋見到咁斜，我哋哇點跑啊！但係教練佢一樣係即係點講鼓勵你，係啊，我哋多做咩咧咁係咪？即係令到我哋即係覺得係哇，佢根本係個鬼唔乖嘅，所以就叫魔鬼教練。其實佢唔單止對我哋無私奉獻咯，佢哋對我即係對我哋嘅關懷啊，即係拎咗佢私人嘅時間啊，甚至過冬啊成啊，咁佢都嚟教我哋。有時甚至買埋水啊，有時我哋食飯啊，有即係呢啲呢啲嘢啦，係啊，我覺得佢根本就係拎出咗自己嘅無私嗰種心態對我哋。你諗下，我哋同佢本身以前係大家素未謀面，佢竟然係直情當住我哋自己，唔單止係朋友咁簡單。我最記得佢媽媽唔舒服嘅時候，佢一樣係拎出佢私人嘅時間，即係訓練我哋喺呢度。我好慚愧咯，但我哋覺得佢唔單止令到我哋身體即係強健，最主要就令到我哋企翻起身，可以行翻出呢個社會融合呢個社會。我覺得你咁樣教練，我真係好多謝。我喺度講更加多謝林伯母同佢打，因為我但你哋知我生咗個咁出色嘅仔，哇！即係令到我哋香港得到好多愛心，多謝晒。教練你應該回應翻佢啦。其實我使咗少少錢㗎，買通咗你哋兩個啊，同呢個好啱咯。我記得林教練啱咗雷光啊，我唔再刺激佢啦嚇。好，不過咧我知道咧，其實咧同智障人士一齊跑步咧係要傾偈㗎，所以你哋好啱傾，真係好多偈傾㗎。好，呢個時候頒獎，有請香港社會服務聯會行政總裁汪敏親小姐。